監。如果萬一唔可以坐監嘅話呢，就係諗坐監前一晚，我都想煮餐飯俾佢食，俾佢補一補，可以喺嗰個監房入邊有嗰個強壯嘅身體捱得過。曾蔭權嘅前廚師喺呢單案判刑之前接受我哋訪問，喺佢口中嘅曾氏夫婦係算死草又貪小便宜嘅人。我個高官啊，有一筆錢咗特別津貼嘅，即係俾佢做乜嘢咧？譬如話你呢個月請英國首相啊，請江澤民食飯啊，喺個筆錢入邊開支啊。如果你用突咗嘅話咧，咁對唔住自己踢出嚟啦。如果呢個月都冇人請食飯嘅話，我個財錢就係你嘅啦。佢仲話曾蔭權對人冇信心，驚死人呃佢。跟住佢買餸咧規定啦，牛肉你當埋，豬肉你當埋，海鮮你當埋。佢叫我打佢斧頭，咁後尾我一計啦，原來佢打斧頭我都打唔到。於師傅話曾太都好中意貪小便宜，試過去買嘢幾百蚊都唔肯俾錢，而對下人呢，就試過將過咗期成年嘅嘢食送俾人食。曾太會將我咧，師傅啊，中秋咯，攞啲月餅分俾嗰啲大家食啦，我哋好多工人咁樣。咁我住一睇你嗰個月餅幾時啦？今年係17年係嘛？佢呢個月餅係16年嘅。我同曾太話：曾太會，舊年啊，咩事啫？我個飛沙零下18度啊，冇話1年10年都唔會壞啦，分俾大家食。于師傅當日係俾曾蔭權提前解約嘅，當然心中有氣啦。但都話唔希望佢坐監，始終佢唔係大奸大惡，仲話又唔係貪5000萬喎。有句説話叫面係人哋俾嘅，香港人都俾面佢喎。呢個推銷員做到而家特首嘅，假係自己啲喎。咁啊，用梁根聰先生一句説話咧，有咁樣嘅風流，而家開始有折墮啦。